嘅就係咧，喺香港咧，究竟揸唔揸車好嘅？問下嗰邊先，大家咧有冇牌嘅？其實就冇牌㗎。我係 P 牌嘅，我係5個月 P 牌。 5個月 P 牌，同有揸5個月唔同㗎喎。係啦。咁我3月考牌，但係我車齡係3個禮拜。我嘅有牌嘅年資咧係7年，但係喺車上面嘅年資應該每7日嘅，係啦。喂，師姐，咁我自己咧係幾開心嘅，都有揸車，但係咧我覺得香港係可以冇必要揸車，但係你揸車係真係純粹你中意咯。我原本覺得考車師傅喺我隔離會緊張啲啦，點知原來係我車住我阿爸我阿媽嘅時候緊張10倍咯。即係第一次，因為咧我係考貨 van 噶嘛，咁係咪難考啲嘅貨 van 仔？簡單啲，一定簡單啲。我點解？因為唔係有個棍要4個角，咩意思啊？即係你貨 van 係4，好似一個長方形。但係車咧，個車唔係長方形噶嘛，個車係正方形啊。私家車有個車頭，貨車係冇車頭。講得幾精準，講得幾好。即係阿希講咗成分鐘，Matthew 2秒講完。我哋預埋車頭嘅位置啊，所以我覺得係啊，貨 van 簡單啲。第一日驚到落條街度啊！咦？你哋係考咗幾多次車啊？如果係考成功，我考咗2次，我都考咗2次。你咧？我考咗1次咋。哇！可以分享下我即係考車個經歷。我咁樣我係勁禮貌咁樣坐喺度，跟住阿 Sir 前面燈後轉右，好知道阿 Sir。打得望嘅擰頭。擰頭望嘅。但我想講我教車師傅咧有路狂症，上次行錯咗佢嘟咗幾耐啊！乜冇就講下？即刻好啊！嗱你咁樣你揸緊，轉彎。喂，你做咩啊？跟住我揸車咯我做咩啊？跟住見唔到你踩咗線啊！跟住就行啦！哇你踩住咗添！我發誓我嗰次一定要考到，我唔想再俾佢鬧。有冇坐過佢哋車啊？坐過阿希嘅車咯。我覺得阿希嘅車係都相當之穩陣嘅，我都係。都 OK 嘅。即係佢冇話好慌張，都冇話好驚嘅，佢又都唔驚嘅，係啦。唔係佢話唔驚，但係攬咗幾個有嘅帶啊，跟住扶實啊，跟住真係。問阿希同 Fian 坐車有咩感受？有啲暈，有啲暈。OK。好勁嘅 Matthew 咁樣坐車咧，佢一手拍完嘅架車喺停車場嗰度，係啊，跟住拍完落車翻公司。一定要係推，唔可以嗰啲咁樣嗰啲太咩劣豬腸啊！太唔型啊嗰啲。啲咩建議俾你嘅副駕駛啊？你會做啲咩先？係啊，你自己講下你會做啲咩先？睇下你係咪一個合格嘅副駕？講3樣。第一個餵食，第二就要播歌，第3係咩咧？我覺得你主動去 A 翻個停車場出嚟，呢一樣嘢係冇乜人會做噶啦。阿希呢個幾好，本身我冇諗過。浩兒坐你車，佢唔俾錢得唔得你？得，喂，其實任何人唔俾錢都得嘅，只係因為你話俾錢之後，我會覺得呢樣即係呢一樣嘢，我會覺得好 surprise 好開心咁樣。但係你坐一次人哋車就知道佢性格點㗎啦，係真係。即係嗰啲車品好、牌品好、人品自然好㗎嘛。哇！如果我揸車嘅話咯，我係一個點樣嘅車頭？你應該會好慢咯，係咁行錯路咯。係啊，跟住永遠行慢線咯。唔係啊，行快線慢慢。哦，行快線塞住。係啊，呢個快線我唔知啊。係咯。點解唔敢倒車嘅？